嚇，你哋係點睇咧呢件事？搞唔清楚，你搞唔清楚邊方面先嗱？咁我哋大家一齊嚟傾下，睇下我哋係咪明是非嘅人，定係咧就真係盲目咁樣咧去不嬲中意俾人哋帶風向嘅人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去探討下呢件事情。今次係支持蒲鋒鋒雙方，咁好坦白講，如果我有呢個二手飯食咧，我就覺得我好幸運，因為我好記得我開頭嘅時候，由阿鋒鋒過到嚟我嗰度誤會咗我係阿 Hello 嗰個人之後，佢嚟攻擊我㗎嘛嗰陣時，咁我都覺得哇呢個人咁恐怖㗎，即係嚟搞事啊咁樣。我識咗阿大家姐之後啦，咁我都有同阿大家姐講，我話我話俾啲料咧，我抖音度報啊咁當時阿希兒即係大家姐啦，你哋大家熟悉嘅，佢就同我講，佢話唔得㗎，一定咧要俾咗阿水報先。咁後期更加冇啦，我永遠都連二手飯都冇啦，我只有喺度食地球鋪啦，係咪先？出邊大圍有嘅啲乜嘢啊，然後就因為啲獨家已經去晒阿水嗰度噶啦嘛，所以就唯有就轉播阿水嗰啲就俾大家聽啦。咁即係你哋都同我一齊係經歷聽阿水嘅日子㗎啦，係咪先？然後跟住就我就負責就去錄下阿肥西嘅直播，剪啲片啊，因為你哋睇唔到 YT 啊嘛嗰陣時，咁我就錄佢嗰啲，然後就剪啲片就擺喺我呢一個號嗰度俾大家睇咁樣，完全真係識咗大家姐，一啲着數都冇，湯渣都冇一滴啊！我直情係你自力更生啦你咁樣，咁至於而家阿水所拎出嚟嘅證據咁樣，咁係咪蒲鋒鋒唔啱咧？咁如果你哋有睇嘅，咁關唔關蒲鋒鋒事咧？我好想知關唔關啊？如果你哋咁樣，首先第一日一開波就淨係睇到阿水嗰條片咁樣，咁係咪第一時間覺得都係哇，真係唔啱啦，係咪啊？黑心培育喎，口口聲聲叫人哋係咪啊？下個月17號，下個月17號，咁30號咧就係阿伯殺蟲水事件啊嚇，30號即係仲有5日，咁首先第一個 case 咁樣咧就出現啦，係咪先？咁睇下你哋有咩睇法咧？有陣時唔係淨係因為我一個人講晒啊，我都好想睇下你哋對蒲鋒鋒嗰邊嘅回應，其實唔喺我個群入邊嘅人咧，有冇即係聽過啊？咁你覺得個理據係喺阿水嗰度啊，定係喺阿鋒嗰度咧？即係我好想知道，抖音呢邊啲朋友其實阿水哥啦，因為佢多獨家啊嘛，係咪嚇？咁確實阿鋒翻咗去 YouTube 嗰度咧，佢確實真係冇講到阿河馬嘅。同埋即係所謂嗰個咩秘密行動群咁阿水哥你又確實係拎唔到咧，有阿鋒喺入邊嘅痕跡出嚟喎。咁係咪真係要拉埋阿鋒落水咧？井仔越嚟越差。而家都唔想聽佢，係啊，我冇聽，我不嬲都好少聽㗎啦，因為我咧都吸收唔到咁多啊，因為我同埋我嘅宗旨都係咯，就係根據佢兩個人所發生嘅嘢，就同大家群嗰啲分享。咁我由頭到尾都係講嗰句啦，我唔識分析，我亦都冇啲乜嘢法律常識嗰啲嘢，所以我就冇同佢大家去分析或者講解啊，會係點嗰啲嚟嘅。我就係今日先睇翻佢哋嘅視頻，就所以雙方我都不是很了解。咁我都可以講下俾，如果唔係好了解而你哋又好想了解嘅，咁我可以同你哋講下咯。
Hello，谷姐好，真係唔了解佢哋發生咩事。劉定堅又再做一個咁嘅分析，就話啦，哇阿水揾少咗好多喎，乜啊，點啊，即係我都冇睇啊，因為呢個人都係一個作家嚟噶嘛，所以我就冇睇到佢講乜，但係大致上就係少揾咗啦咁啊，然後佢就唔知點解無啦啦就將個矛頭突然間開一集。一個矛頭就指向咗話阿蒲峰峰大家姐同阿 Lulu 河馬襲擊人事件嗰個女主角啦，咁樣就啲不是，咁跟住就播啲嘢出嚟啦，咁香港姑姐嚇，咁啊播咗啲嘢出嚟，咁但係播咗出嚟之後咧，咁俾阿峰咪反駁啦，阿峰話：喂，你哋嗰個群我都唔喺度嘅。咁你拉我落嚟做咩啊？咁係你哋3個人嘅事咁樣，然後阿峰咧就話：係佢兩公婆擺拍嗰單嘢嚇，擺拍就係話做一場戲喺度呃課金咁樣啦，就即係呢啲嘢係咁嘅啦。你無啦啦拉人落去，咁人哋梗係要講翻你啲咁啊，跟住咪就去阿水引發咗呢個戰爭出嚟。然後就阿峰就反擊，咁但係每一次阿峰嘅反擊咧，啲證據都係好有力㗎。例如佢老婆佢條女啦，一時又叫女朋友，一時又叫老婆，我都唔知點樣稱呼佢好啦。總之佢女朋友，咁原來就做咗好多唔應該做嘅嘢咁樣。例如佢就眼紅日姦，咁啊就叫阿邵賓州嗰度咧就出信係舉日姦，咁呢個大家應該都聽到噶啦，即係佢覺得好有道理噶嘛。阿水咁啊，有乜理由同日姦商量啊嚇？咁所以啊日姦就出先啊咁樣，即係嗱，企喺一個女人為自己心愛嘅男人咧，無可厚非嘅，真係嘅。咁梗係啲利益，梗係要幫翻自己嘅男朋友噶啦咁咪做咗呢啲嘢咯，咁所以想借刀咯，係咪先？咁啱啊！咁即係以前阿肥西佢喺抖音呢度做直播，咁佢哋係直接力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所以就大家都以為係好好啦。咁點不知，自從咁有咗呢個女朋友之後，跟住就原來眼紅啦，開始，因為要流量啊嘛，係咪啊？飯唔可以一齊食噶嘛，一碗飯點可以2份分㗎？一定要梗係自己食大份啦咁樣。咁啊就想叫邵賓州台就去舉報啦咁又好死唔死咁樣。既然你想攞呢樣嘢，咁阿水咪想攞呢樣嘢出嚟，想懟阿峰㗎嘛？話嗱我有證據證明啦，日姦咧，唔係蒲峰峰佢哋係搞日姦嘅，咁你處理嘢你係咪應該處理好啲啊？你同日姦係朋友，你係咪應該走去問下日姦？喂，你有冇收到咧？紅牌啊？佢哋嗰邊咧有冇俾信你啊？咁你問咗你先做呢個直播啊嘛？你又唔問，咁點不知即晚？每一晚而家阿蒲峰峰就係喺度睇住阿水嘅直播嚟到叫糊，佢啲頭講完話我有證據證明蒲峰峰佢哋搞日姦，轉頭蒲峰峰就攞證據出嚟啦，就錄你女朋友講嘅乜嘢，然後就寫埋投訴信嘅樣板俾人，咁啊叫人哋去舉。阿峰當時係講過，喂，我呢一件事咧就歡迎任何人拎去用嘅，所以阿峰佢哋就冇去舉報，同埋嗰時佢哋個台未有盈利，即係以佢咁樣講啦，因為人哋個台幾時開盈利我係唔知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佢咁講咁我哋就照聽啦，咁唔好理佢有冇盈利先啦。咁但係實際上真係人哋冇舉到啊嘛！你阿水你做乜唔做好啲功課啊？你問清楚你先至諗住去做人啦，點不知又俾人懟翻轉頭？咁你話係咪唔啱啊？咁跟住又睇下先嚇，然後又話係阿峰自己去舉日姦，但偏偏阿峰又係咯，阿峰都冇去舉，咁你又唔問清楚，咁你又走出嚟刷咁啊？呢啲真係走出嚟刷嘅喎，
你撩人者賤，打死無怨。你話做咗2個幾月功課啊，大佬，你做咗啲咩功課啊？攞一啲嘅功課出嚟，完全冇阿峰粉參與嘅，唯一咪有講嗰句咯，咪問咯，律師信有冇打格仔？咁阿峰話有。阿峰話冇，有，跟住唔鬼記得邊個答有邊個冇啦嚇，咁就係呢一個有阿峰把聲，其餘都冇阿峰份參與，咁阿峰梗係唔敏㗎啦，大佬你仲要諗下你辣一個係咩人啊？你辣一個係佢自己話齋，我係有因必報，有仇又係必報嘅人喎。等於我都可以講一句啦，以前阿峰咁樣過嚟誤會咗我係Hello雞之後，佢知道Hello雞係咩人，然後佢真係對我係好尊重，譬如佢俾機會我講翻出Hello嘅人啦，然後就因為一連串嘅嘢，咁阿峰喺香港嗰邊就係專打咧網上老千啊、毒販呢啲人噶嘛，佢根本已經係唔理啊肥西嗰啲嘢嘅啦。同埋好老實講，我開頭都誤會咗阿峰嘅，因為我真係以為哇出咗事咁樣你就唔理啊大家姐咁樣，你自己開咗個台。聽完琴日嗰個即係佢前晚嗰個直播，我淨覺得佢好委屈，即係明明係可以督爆阿 Lulu 冇報警嗰樣嘢嘅時候，係可以講埋阿 Lulu， 俾埋大家知阿 Lulu 原來嗰個心路歷程係一路咧係幫緊阿水啊，哇一心為呢個後生仔啊去做咁多嘢啊，哇連我哋平時聽嗰啲阿肥西直播嗰啲翻譯都係阿 Lulu 一手一腳去做啊咁樣。Hello 夢蝶，一手一腳咁樣去幫佢去鋪排啊。你呢場係播乜播成啊，都幫佢做好晒稿咁樣咧。即係一個咁痴心嘅人咧，仲要係已經係發現到原來阿水你係識阿 Lulu 係由蔡天鳳開始嗰件事，已經有 Lulu 幫你做功課咁樣。咁呢啲我都想啦，真係有人餵係咪啊？幾正啊！我擺出嚟喺抖音嗰啲片啊，我都要自己去寫字幕，去自己去搞咁多嘢，然後擺喺度啦，係咪啊？真係每一樣嘢我都係一手一腳啦。阿水唱歌仔賺咁多錢，啲詞有部分應該係 Lulu 填寫吧。其實 Lulu 嘅文采係幾好嘅，同埋佢講嘢咧係好有學識嘅一個人。我諗大家都有聽過，應該喺我個群嘅人都有聽過阿 Lulu 講嘅嘢啦。即係其實真係好可惜咯，你點解要走去要做咗一件咁黑歷史嘅嘢咧？但係嗱話雖咁樣講喎，你而家你阿水咁樣去懟阿 Lulu 出嚟咁樣，我又覺得好唔啱喎！哇！呢個女人撲心撲命為你，佢都冇咁大個險，真係你阿肥西去得邊度，搞到咁大鑊都會有差人㗎啦，係咪啊？即係佢都唔怕㗎，佢直情真係為呢個人為到就係有差人，佢都唔驚啊，佢都肯企出嚟去同你做獨家。你點能夠今日可以咁樣左一句黑心陪月前，右一句黑心陪月後啊？你當日你係咁叫人姐姐，叫人又幫你抹幫你抹，人哋真係呵護到你咧，就話喂啲人你唔好講啦，呢啲等阿峰嚟，堆嘅嘢阿峰做晒喎，係咪？即係你啲對家，你阿水嘅對家，全部就由阿峰嚟幫你打啦。阿美麗阿峰幫你搞掂咁樣，全部都係等阿峰嚟去做。你就坐喺度繼續報下河馬，揾錢啦咁樣，唔好影響你啲訂閱啊咁樣。哇！你今日做呢啲嘢會唔會真係反骨咗啊？我真係覺得好慘啊！我覺得無論 Lulu 係做得，即係佢呢一樣嘢冇報警，係呃晒我哋咁多網民都好啦。我真係都係嗰句，阿水你真係冇資格鬧佢咯。呢個女人咁出心撲命為你咁樣去鬧佢，你真係好冇人性咯，係咪啊？針針見血，但佢之前的確做錯咗，但全世界都可以鬧 Lulu， 阿水就唔可以鬧，這就是端起碗叫娘，放下碗罵娘，係啊，真係唔啱啊！你知唔知而家咁樣
反而真係人都會覺得 Lulu 做錯咗乜嘢都好，你阿水你真係唔可以咁樣對 Lulu 咯，你仲要琴日好有型咁樣，我啊報咗啦，你哋有冇報啊？咁點報啊？其實查出嚟話佢係梁以文啫，係咪啊？即係唔通我真係行入去警局嗰度話啊？我睇到個網台有人真係學阿峰話齋，我睇到個網台人哋話俾我聽嗰個咧就係咧黑心培育梁以文喎，我而家嚟舉報咁樣，即係得唔得咧？係咪啊？阿 Sir 都話，你翻去揾多啲證據先啦，咁樣點幫你落口供啊？係咪啊？我覺得係咁咯，即係唔係入嚟玩噶嘛？係咪啊？食碗面反碗底係咁啊，跟住琴晚又開一場，咁又俾阿峰睇住嚟食，咁佢又走咗，咁阿峰嗰度已經講咗啦，話 Lulu 嗰封同佢女朋友講 Lulu 封律師信嗰度係邊個俾錢啊？咁佢哋又話查到，咁阿峰咪答咗咯，話係佢老公俾噶嘛，嗰8000蚊，咁唔係喎，咁啊琴晚阿水又開場直播就喺度又話揾嗰個 YAN， 跟住唔知乜咁啊，係啊希兒咁樣，咁但係你即係阿峰嗰個分析係 OK 啊，大家都係咪啊？頭嗰個姓咧就跟英文啦，咁啊跟住中間後尾嗰啲咧就變國外啦，咁得唔得咧？係唔得噶嘛，咁又唔做功課。咁又俾人哋反擊到，咁屈人唔係咁樣屈噶嘛，係咪啊？做好啲功課啊嘛，咁我想問啦，咁你哋跟進呢件事係跟進咗幾多咧？如果你哋有睇峰擺翻出嚟嘅證據，又睇到阿水擺出嚟嘅證據 ，Hello 彤彤姐姐，你哋係信邊個多啲咧？最搞笑係 CHUNG 唔係漢語拼音，佢話係大家姐個名，你都未搞清楚，咁人哋真名叫咩？但係嗱，我都唔知啊，大家姐姓咩名咩㗎嚇？咁佢琴日自己個直播就話自己係姓梁，所以佢同阿峰嗰個群咧就叫做風涼話。咁個風涼話嘅意思就係佢同 Lulu 都係姓梁，所以個群名就改做佢哋嘅3人群就改做風涼話咁樣啦。大家姐嚟啦，有一個叫大家姐嚟啦，係。咁你有啲咩有力證據咧？同埋唔好扮慘咯。事實有啲嘢係你女朋友把口出做咗出嚟，我覺得唔好推卸責任咯，係咪啊？即係唔好諗住咁樣就去，好似以前咁樣咧，即係一言堂，用你自己嗰把尺去啄死人咯。